Hello， 究竟洗碗碟機洗唔洗到煎完荷包蛋嘅漬，又或者肉類出水之後黐喺煲邊嘅漬，同埋咖喱漬？Hello， 又到咗洗碗嘅時間啦！上一段片多謝大家收睇。上一次提到有一啲漬咧，洗碗碟機係洗唔到嘅。今次我特登儲埋唔同嘅漬，一齊大家實測一下，究竟有乜嘢可以洗到，有乜嘢可以洗唔到。首先呢隻鑊係炒完肉絲，呢一隻碗係食完台灣麻辣火鍋鴨血，呢一隻碟都係。呢一個煲咧係煲完牛奶，好啦，洗完啦。通常我會利用每一次開機嘅機會啦，洗埋呢啲膠筲箕。首先係隻鑊，洗得好乾淨。好啦，咁剛才食完麻辣火鍋嘅碗呢，睇到好乾淨。仲有另外一隻，同樣都係洗得好乾淨。仲有煲完牛奶嘅煲，睇到喺煲邊，剛才睇到白色嘅牛奶漬呢，亦都係洗得好乾淨。呢一隻鑊呢係煮完咖喱。仲有呢一隻碟，鋪滿晒黃色咖喱汁。仲有呢一隻碗都係。好啦，睇下大家一齊睇下洗成點。隻鑊洗得好乾淨，剛才滿晒咖喱汁嘅碟呢，亦都洗到立立令。仲有呢一隻碗呢，亦都係。好啦，咁至於煎完荷包蛋嘅鑊，又或者肉類出水之後嘅煲，究竟洗碗碟機又洗唔洗到呢？大家一齊試下啦。首先係煎完荷包蛋呢一隻鑊，睇到裏邊同外面呢都係有雞蛋漬。我都冇刻意去洗過，就擠入去啦。仲有呢一個煲係剛才肉類出水之後嘅漬都黐晒喺煲邊，啡色呢啲漬就係啦。仲有呢一隻鑊呢係炒完雞蛋炒飯。呢兩隻鑊鏟亦都睇到雞蛋漬喺上面啦。好啦，洗完啦，大家一齊去睇下。首先，炒完雞蛋炒飯隻鑊，望落去表面上好乾淨，但係摸落去近睇呢，其實係鞋雜雜，啲雞蛋漬係冇清除過。仲有煎完荷包蛋嘅鑊呢，睇到好明顯煲邊都黐滿晒嗰啲油啊蛋漬喺度，亦都係洗唔到。仲有兩個炒個雞蛋嘅鑊鏟啦，同樣地都睇到雞蛋係黐喺上面，都洗唔到。好啦，咁至於剛才肉類出水之後喺煲邊嘅漬呢，好明顯亦都睇到係洗唔到啦。所以如果用洗碗碟機嘅話呢，煎個雞蛋又或者肉類出水之後嘅煲呢，應該係即係自己浸洗一下先擠落去。好啦，其實剛才嘅咖喱汁呢，就係嚟自呢碟咖喱魚蛋豬皮嘅。多謝晒大家收睇今日嘅影片，希望你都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 支持一下。下一段片呢，我將會同大家一齊分享下點樣整呢碟咖喱魚蛋豬皮。我試咗好多次啊，終於試到真係好似街邊篤魚蛋嗰隻汁。下一段片會同大家分享，請你支持一下，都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多謝晒你哋，拜拜。